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集嘅妙道法語呢，就同大家講一個廣東嘅好傳統嘅一個俗話，叫做翻竿燈籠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但係其實就咁聽呢樣嘢呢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翻竿係咩呢？翻竿係以前傳統呢，好高好高嗰啲愛嚟掛旗啊，或者啲人愛嚟掛一啲燈嘅一個咁樣嘅一支木竿嚟嘅。咁翻竿燈籠呢，你掛一個燈籠上咗去之後呢，咁你大家可以想象遠嘅地方呢，佢會照到嘅，但係呢，喺個燈籠下邊嘅地方呢，就照唔到啦。咁所以翻竿燈籠嘅歇後語下一句呢，就係照遠唔照近。咁其實個意思係咩呢？4個字講晒啦，捨近求遠。咁呢樣嘢呢，其實係同我自己呢，有一個好好，係我自己就係一個好嘅例子。因為呢，後生嘅時候呢，我都經常呢，年年都會去法國探一啲朋友嘅。咁但係呢，反而呢，我喺香港嘅時候呢，我自己屋企人呢，我就唔係話成日都見到面嘅。咁我呢個行為呢，其實就係反映出我有一個心態喺度，就係捨近求遠嘅後邊有一句攀緣不知足，就係一種攀緣。點解呢？因為我當其時咧，我心裏邊會咁諗，就係第時退咗休之後咧，我可能移民法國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就年年咧都會去法國探朋友。咁其實最終目的，講到尾都係因為我想 keep 住呢個關係。咁等我第時移民嗰個時候咧，就已經有一班人可以有照應啦咁樣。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明顯一個例子，就係一種攀緣。咁其實咧有一個好好笑嘅就係我呢個狀況咧，令到我哋中心咧由妙法老師開始到好多同修咧，都冇乜人知道咧我有兄弟姊妹嘅，因為咧就變咗係好少講我屋企人嘅嘢嚇。咁其實咧呢一個翻竿燈籠咧，照遠唔照近，我哋想帶出個信息咧就係希望大家咧唔好捨近求遠。其實你要照顧咗你身邊或者你屋企人先，然之後呢先至再延伸出去向出邊嘅其他嘅人、其他嘅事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妙道法語想帶俾大家嘅信息啦。